Okay, I know you guys got questions concerning knives because I said something that appeared to be self-contradictory. I said, in Chinese there's a saying. In Chinese Kung Fu there's a saying. Yeah. 佢哋手無寸鐵我就唔驚你，不過呢，武林高手最驚嘅就係菜刀，即係點解呢？即係話如果你有武器嘅話呢，就冚世界都怕咗你，係咪先？咁正常啦，係咪喺民間練功夫，即係民間練功夫唔係練呢啲嘢噶嘛？民間練功夫嗰啲係你最多你民間表演嗰啲咧，佢哋有方法噶嘛。但係少林功夫咧，佢係真係你係練咗好多好多年，即係你日日係咁練啦，即係可能係練咗好多年 internal and external conditioning 得翻嚟嘅結果就係少林功夫啫，係咪先？少林功夫咪唔驚菜刀啦，係咪？即係如果你練咗好耐嘅話。但係 UFC 嗰啲咧，即係話 UFC 嗰啲 UFC 同少林功夫唔係同一樣嘢嚟噶嘛？佢有陣時會有啲少林武僧，即係有啲 so-called 少林武僧係會上台話代表少林武術嘅。但係你諗下，如果真係喺少林寺練咗好耐嗰啲，照理上係唔會出山噶嘛？係咪先？即係嗰啲都係 UFC fighter 啫嘛？係咪先？UFC fighters 驚唔驚刀咧？梗係驚啦，係咪先？外國人好驚刀嘅，知唔知啊？英國人因為咧大部分人都冇槍啊嘛，咁個個都驚刀啦，係咪先？即係唔准你帶刀噶嘛。但係我就話啦，如果你係即係咧，而家啲空手道就算係英國啲空手道都係冇手刀噶嘛，係咪先？一講到手刀，佢哋邊個知係咩嚟嘅啫？可能日本嗰啲知係咩嚟嘅，係咪先？日本嗰啲可能真係練手刀噶嘛。所以 Pokemon 咧嗰個 Karate Chop 係講緊日本嘅空手道係咪？英國空手道咧，我一講到 Karate Chop 佢哋咧都唔知咩嚟嘅，知唔知啊？係未做過噶，我諗係真係噶，梗係唔想話 no Karate Chop 啦，因為費事disappoint me 啊嘛，令到我失望啊嘛。咁我就話啦，你話呢把嘢人人都好怕呢把嘢噶嘛，係咪先？即係之前我咪講過嘅 UFC 嗰啲人咧，有刀點咧已經俾人插咗10幾廿萬刀啦，係咪先？The Knife Challenge 係噶，係啊。你打 UFC 嗰啲咧，大部分都係 pure muscle 啫嘛，係咪先？但係少林功夫唔係 pure muscle 啊嘛，少林功夫係有內功噶嘛，即係 authentic Shaolin heritage，70 arts of Shaolin 嗰啲係有 internal 噶嘛，internal training 噶嘛。Karate 本來都有嘅，知唔知啊？即係空手道本來係有 internal conditioning 嘅。不過西化咗之後咧，就變到只不過係 UFC 裏邊其中一環啫咁啊。但係以前係中國傳入噶嘛，即係日本有好多武術都係中國傳入噶嘛，係咪先？咁而家就話好容易啫，UFC 嗰啲人個個都驚刀啦，係咪？係啊，they are purely physical，they are purely physical，佢哋梗係驚刀啦，係咪先？佢話唔係喎，我有信主耶穌嘅喎，知唔知？我認為耶穌會保護我嘅喎，spirituality。我話係咩？哼哼，咁咪攞真刀嚟試下，睇下你有冇 faith 咯，係咪先？係咪好驚咧？係咪？驚刀啊嘛！我唔驚刀，你劈咪劈咯，係咪先？我係真係唔驚嘅喎。你要劈我咪劈我咯，佢劈友預咗大把開山刀嘅啦，係咪先？我練咁耐都係想試下，係咪真係可以刀槍不入啫嘛？係咪先？不過睇怕咧，以我最近同啲狗玩埋一齊咧，我就發現咧，連啲狗爪都可以爪到痕出嚟嘅。雖然冇爪到流血，但係你話狗爪咁鈍，咁都可以，即係咁都可以畫到條線嘅。狗牙咧，右邊就畫唔到線啦，左邊就畫到線。但係咧，我射箭嘅時候咧，就出現咗呢條痕啦。咁即係話咩咧？即係話我要繼續努力咯，係咪先？即係我 conditioning 未夠硬嘅，你要做到咧係皮膚咧硬到刀槍不入為止，咁先得噶，係咪先？喂，你咁容易有條痕咁，即係你要繼續訓練啦，係咪先？繼續 condition 啦，係咪？都係爭啲噶啦，都係。
我應該劈多自己幾刀咁先得㗎，係咪先 conditioning 啊？有啲時候 conditioning 就係你自己唔勾自己，你咪要人哋勾你咯，係咪先？用碌棍勾你咯，係咪？我幾大都要揾個 partner 㗎啦，係咪？自己打自己可能會就力㗎嘛，係咪先？咁就唔啱啦，係咪？但係如果人哋揼你，人哋唔就力咁咪好啦，係咪？又唔係揼落自己度，使乜就力啊？係咪？嚇俾人哋發泄下啦，係咪？勾我背脊咯，背脊好需要，我背脊好需要俾人揼，知唔知啊？我就係五行欠打啊，身痕又手痕，但係冇人同我揼，但係又冇人同我打，係咪先？而家仲話要 women's training 喎，咁啊太過分啦，知唔知啊？而家仲要 women's training，我話啦，我而家唔要 women's training 啊，我要 realistic self defence，OK？我攞完個 license 之後，就是但你啦，係咪先？我都攞咗個 license 係咪？攞個 license 最緊要係咪 ？Archery license 咯，firearms license 攞唔到咪算咯，係咪？攞唔到咪去第二度咯，係咪？飛去第二度咯，去蒙古又好，去巴西又好，去非洲又好，西伯利亞又好，美國又好，係咪？是但一度啦，係咪？要攞個 license 都唔係好難啫，去到嗰啲地方，就算冇 license 都可以有把嘢，咁啊可以生存啦，係咪？咪最重要係呢樣嘢啫嘛。Shotgun license, yeah. I'll take the course anyway, okay? I'll get the cert, and then I can travel anywhere, okay? I just need the survival skills. 我練咯，係咪？你睇下，可能咧劈下咧，真係劈到磚都唔頂嘅，知唔知啊？唔係直由一嚿開始，打木板都係Let my limbs become lethal weapons。你知我認真嘅啦，係咪先？UFC 嗰啲唔咩得噶嘛？你有冇見過？你有冇見過 UFC 有人咧係可以用手指咧咁樣咧就係插到你有個窿嘅？冇噶嘛，係咪？一睇就知唔同啦，係咪？一睇都知人哋真正少林72絕技唔係 UFC 嗰啲嘢啦，係咪？UFC 你 UFC 如果真係有嘅話，已經大新聞啦，係咪先？即係我話 UFC 如果真係篤到人哋穿窿，已經大新聞啦，係咪？真係噶，你估講笑咩先？我唔係講笑，我真係咁練噶。我話唔篤到有窿為止唔心息，就唔心息係咪？係咁狂送篤。我話你而家以為跟得上我進度，之後就跟唔上噶啦，知唔知啊？我都未發威係咪先？Maybe I should go drop in，you know？Yeah。